又係我 Angus 仔啊！今次介紹點樣整一塊曲奇餅啊！OK，首先我哋有朱古力粒粒啊，仲有黑糖啦，仲有雞蛋啊、牛油同埋雞筋麵嗰粉。啲雞筋麵粉啊！呢個咧咩嚟㗎？咁而且呢個係 vanilla 油，哇，好跟住呢個香啊！咧係啊，跟住呢個咧就係梳打粉，仲有呢個咧？仲有同埋呢個就係糖嚟㗎啦，砂糖同埋呢個係鹽，但係好少啊鹽，OK，同埋有一個爐喺度㗎，呢個咩爐嚟㗎？焗爐啊，氣炸鍋。氣炸鍋啊，嗯即係你要焗嗰啲曲奇餅啊嗰啲咯。 OK。跟住首先咧，我哋點整嗰啲曲奇餅啊？首先我哋見到有呢啲麵粉啦，再加嗰啲梳打粉，呢度梳打粉少少啫，跟住倒入去。OK，我哋而家試下攪勻先。OK，跟住再加鹽少少啫，亦都係少少啫。跟住我哋又攪勻啦。OK，唔使搞得太多嘅啫。跟住而家再加一啲砂糖咁多。我哋而家咁轉，咁落。點解你要打圈咁樣落嘅？因為我哋要落晒全部位置，跟住咧叫香噴噴啊嘛，仲要好好味啊嘛，要全部位置噶嘛，撈都要全部位置啊嘛。我哋而家撈啊。OK， 唔使撈太耐嘅啫，撈到而家都 OK 噶啦。跟住而家我哋落咁多嘅黑糖啊，小心啲倒啊，唔好倒瀉啊。OK， 而家再攪勻。OK， 只係撈少少啫。跟住咧，而家我哋需要牛油啦。嗱，小心啲倒啊！啲牛油唔係一件件嘅咩？點解變水嘅？因為我哋需要將一嚿牛油擺喺嗰啲微波爐嗰度，跟住叮熱佢，跟住先可以倒入去啫。哦。即係叮到佢溶咗啊！係啊，要溶晒啊，直情。盡量倒晒佢啊。嗯。OK， 而家再撈。需要撈耐一啲啊。等我睇下先。咁嘅。Angus，我想問你咧，點解突然之間會整曲奇嘅？因為我好中意食曲奇，但係因為上網咧係有一啲曲奇可以俾我哋自己喺屋企整，咁所以我哋係一
一齊整曲奇啊！而家咁你係中意食啲咩曲奇啊？係咪藍罐曲奇啊？唔係，我中意食朱古力嘅曲奇，喺邊度買啊？你之前嗰啲係？喺 Miss Friendly 嗰啲嘅，但係因為呢個咧可以硬多啲同埋肥多啲。咁你覺得呢個自己整得好食啲啊，定係覺得 Miss Friendly 嗰啲好食啲咧？我哋自己整呢啲係好食啲，因為咧自己 DIY 咧就係再好啲啊！哦，即係就翻自己中意幾多味係咪？係啊。咦，頭先你嗰啲搞完㗎咯喎，跟住咧？係啊，跟住而家就需要落雞蛋啦，需要攪勻佢啊，先至可以落啊。盡量倒晒。咁淨係落蛋啊？其他仲有冇嘢可以落埋落去啊？仲有，但係因為要攪勻佢先，然後先落其他嘢，盡量攪好啊！跟住而家落 vanilla 油，係啡色嘅，但係聞落去咧，直情係 vanilla 雪糕咁嘅味道嘅。OK，咁食咁得？唔可以，因為呢個係汁嚟嘅，而唔係食嘅。OK。但係都唔可以飲喎，因為飲就唔係好甜喎嗰啲咯，即係覺得好麻麻咁。而家繼續撈搞。等我睇下先。咁我想問咧，你呢個整呢個曲奇嗰啲份量啊，嗰啲嘢係喺邊度揾翻嚟㗎？你可以喺觀塘嗰度揾揾一間揾一間鋪頭嗰度買一啲材料，跟住你可以自己整㗎啦。哦，即係如果我唔中意雲呢拿，我可唔可以買士多啤梨糖漿咁樣得唔得㗎？應該都可以，但係你試下先，我唔知得唔得㗎。OK，我見到呢度好多嗰啲朱古力粒喎，會唔會多得滯啊？我不如食咁啲先唔啦。可以，因為陣間要加落去，但係因為如果你越少咧，咁就越少粒㗎啦，好似咁如果我唔好似一係粒咁。即係如果我唔係好中意食朱古力，可唔可以落少啲㗎可以，因為呢塊曲奇餅係你自己整嘅。？OK，咁你會落多定少㗎？大約咁多啦。算唔算多啊？你覺得？算多。因為你好中意食朱古力啊？係啊，咁然之後咧，我哋需要倒呢啲朱古力粒粒啊，咁多啊要。係啊，好多啊！所以有好多嘢做唔到嘅話，你自己做唔到嘅話，你係咪可以揾爹哋媽咪幫手啊？係，或者如果冇人幫手嘅話咧，你可以咁就冇整。係啊，咁就可以唔到，可以下次先再整。可以去買。可以去買啊！但買一塊要幾錢啊？大約20零蚊咯。一塊20幾蚊。係啊。咁你而家咁樣嘅話，可以整到幾多塊出嚟啊？而家呢度。最少5塊啊！最少。5塊咁少咗咩？最少啊！咁咪好大塊咯，5塊喎。係啊。如果我整到細塊，可唔可以整到15塊啊？因為我哋而家唔係整細塊嗰啲，而係大少少嗰啲，所以我都唔知啊。哦。
哇！跟住然之後咧，我哋要用手啊，記住要洗手啊，或者用手套嚟整啊。OK，我哋需要咁大嚿啦，因為我中意厚一啲啊嗰啲曲奇，咁所以我哋而家搓一嚿先，搓到好似有少少圓形咁，跟住我哋壓扁少少。我想厚啊，但係如果你唔想厚嘅話，都可以搣多少少，跟住擺落去嗰度，咁咪可以少啲。嗱，我已經整完一個曲奇啦，但係唔可以食嘅喎，因為我哋要叮咗先可以食嘅喎。我哋首先擺落去呢度先，然後先再。哇！好大個喎係啊，呢個。你想幾大個都得，我想咁大個都得啊。嗱，正間嗰個咧係有少少細㗎。OK，正常嚟講係應該咁嘅，跟住再壓落去。我想問佢大啲定係拳頭大啲啊？其實係拳頭大啲嘅。哦，即係比個拳頭細嘅。係啊，因為你平時食嗰啲曲奇咧，你試下對比下，原來係拳頭大啲㗎。OK，再整多，再整完一嚿啦，跟住咁再整。好似有啲魚，好似整緊魚蛋咁喎。係啊，同嗰個有啲一樣，但係只因為要少少扁，但係唔好太扁喎，因為你焗完咧係會再扁一啲。如果你咁扁咧，有機會再扁咁咯。例如，我可唔可以印自己隻手指入去咧？印自己手指嘅樣落去。你可以整咩圖案都得嘅，但係唔可以整到太細咯。如果太細嘅話，可以再縮細一啲添。係咁啊，跟住整到第三塊啦。要焗幾耐㗎？我哋需要焗16分鐘，需要係160度嘅。好，咁我哋陣間焗完再拍片。OK，轉頭見。轉頭見。